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瑞明 JC。咁最近咧就流感高峰期，咁好多病人咧都因為中完流感或者中完 Covid 之後咧有咳嘅症狀而嚟睇嘅。咁大家咧問得最多嘅一個問題就係我點樣可以好得快啲，點樣可以唔咳？咁以下咧就係兩個小建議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千祈要戒口。咁要戒啲咩咧？就係第一就係戒凍飲。咁所有冰凍嘅所有嘢飲咧都戒晒佢，或者係雪糕話呢啲就千祈唔好食啦。咁因為你啲氣管咧其實好脆弱嘅，咁你仲喺咳嘅期間咧一飲凍飲，其實佢就好容易翻發翻嘅。咁第二要戒嘅咧就係辣嘢同埋熱氣嘢，一定都要戒咗先，因為佢都係相對好容易刺激喉嚨，同埋咧佢係好容易令到你嘅體質變得熱氣，又再反覆會感染到一啲風邪，就會再發展成一啲感冒嘅症狀。所以凍飲辣嘅或者熱氣嘅嘢就一定戒咗先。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準備一支薄荷油，咁就可以搽喺一啲穴位度咧，咁都可以有一種快速幫你止咳嘅作用嘅。咁有啲咩穴位咧？咁第一個咧就可以搽喺一個連泉穴，咁佢就係咧喉核對上嘅，但係平你個下頜角，咁你就可以搽喺呢啲位置度。跟住咧就兩個天突穴，咁就係兩個鎖骨嘅中間，咁就都要搽一搽佢。咁如果咧你仲係有啲好喘啊，同埋有啲龍痰嘅狀況咧，咁就可以搽埋個膻中穴嘅，咁就喺兩個乳頭嘅中間，咁你就可以再搽埋薄荷油喺嗰個地方。跟住咧仲有一個係定泉穴，咁佢咧就係喺你後背嘅最高點，你摸到最高點之後嘅旁開0.5寸，但係你可以連埋大椎穴都一齊搽。咁搽完之後咧，相對咳咧就會快速緩解好多啦。咁最後咧，咳咧其實真係好千變萬化嘅，咁同埋佢嘅變化嚟講咧係好迅速嘅，佢好容易受到我哋食嘅嘢啦，或者我哋嘅作息啊之類都會有好快速嘅影響，所以咧都建議大家一定要配合住中藥飲啦，同埋都要諮詢翻中醫師嘅意見，去針對翻你嘅咳去作出一啲治療嘅方案咯。咁希望以上嘅小資訊可以幫到大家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